大家好，我 Shoki 啊。今集繼續朗讀文章，想讀一讀大家啲日本語初級2第14課第37頁第7題嗰篇短文啊。大家將個畫面暫停一陣，試下讀下出嚟啊。好啦，我依家開始讀咯。大家聽下我嘅版本同你哋嘅版本有咩唔同，好唔好啊？メール、マリアさん、お元気ですか？毎日暑いですね。私と太郎は今、両親の家にいます。両親の家は海の近くにあります。太郎は毎日泳ぎに行きます。時々釣りもします。ここの魚は美味しいです。週末に夫も来ます。マリアさんもジョゼさん、テレーザちゃんと一緒に遊びに来てください。駅まで車で迎えに行きます。いつ来ますか？メールをください。待っています。山田智子。好，我依家開始講咯喎嚇。呢個解電郵啊，メール，好多香港人會讀メール，唔啱。點解呢？應該係俾英文影響咗。呢個字嘅英文係 mail，mail，mail，メール，跟住個高低啊，唔啱，佢係平板嘅。好，マリアさん冇問題啦。Maria 係頭高㗎，唔係平板㗎，所以個神兩拍繼續低落去。如果佢係讀 Maria 嘅話，平板嘅話，嗰兩拍繼續高 Maria 生㗎啦。依家係非平板，所以係 Maria 神啊。お元気ですか？冇問題啦嚇。好啦，毎日呢個頭高嘅，暑いですね，冇問題啦。私平板個拖繼續平，私拖。太郎頭高嘅，今頭高嘅，両親頭高嘅。呢個咧本來係讀両親の家，但係嗰個家咧唔使咁高㗎。啊，呢條線去到呢度啦，我哋呢條線低少少。家兩個名詞合埋啊，後邊嗰個名詞啊，因為前邊咧咁樣嚇瀡落去，佢高都唔會高到好多啊。繼續呢，本身係います，呢度平埋佢。今、両親の家にいます。繼續係両親，うちは同頭先一樣啦。両親の家は海の近く，呢個黐啊比佢低少少啦。海の近くにあります。海の近くにあります。全部瀡落去㗎啦嚇，唔會再高㗎啦。太郎は毎日冇問題啦。呢個咧係要讀泳ぎに行きます。呢個咧に係目的啊嘛，去嘅目的就係游水。呢一個名詞啊，呢個本身係動詞啊嘛，變咗做名詞啦。點讀咧？如果非平板嘅話，要讀負二啊。咩叫負二啊？由尾數上嚟第二個假名之よ。係最後一個高讀嘅假名，泳ぎに行きます。泳ぎ瀡咗落去，後邊個行きます都唔會高噶啦。泳ぎに行きます。好啦，時々冇問題啦。釣り係平板噶，も繼續咯。します個し繼續平埋上去。時々釣りもします。ここ係平板，個の繼續因為個平板楞到平。魚係平板，呢個沙平埋佢。魚係平板，令到個蛙平埋佢。ここの魚は本身咧好美啊，美味しい啊！之前講過啦，唔好以為個的繼續平上去啊。平板嘅it形容詞，平板啊嘅it形容詞後邊加個的嘅話咧，後邊加個的嘅話嚇，要點啊？です啊，加個です嘅話咧。成個我哋叫做
愛意思啊，唔好意思啊，呢度咧，好呢個愛意思本身咧係平板噶嘛，你唔好以為平板連埋個 des 個 de 平埋上去啊，愛意思 des 啊，唔係噶。平板嘅 it 形容詞有個 des 嘅話會變成負義噶。咩叫負義？頭先講過啦，由尾數上嚟第二個假名係最後一個高讀。愛意思 des。O 唔 OK 啊？小乜書平板加個 ni 繼續平板，係啦。我都係平板，麼都係平板，係啦。呢度咧 mas 本來 kimas 讀得快啲，連埋佢。小乜書ni 我都冇 kimas。呢度講完之後停一停啊，所以個 o 唔會平上去啦。週末に夫来ます。繼續咯喎，マリアさんも繼續啦，マリアさんも繼續上落去啊嘛。人名ジョゼさん、テレーザちゃん，ちゃん係上落去，個拖繼續上。一緒に。好，呢度咧見唔見到？來去啊，嗰個目的同頭先呢個來去嘅目的一樣係呢啊！大家記住個規則喎，來去啊嗰個目的嗰個呢前邊呢個本身係動詞嚟噶嘛，依家變咗名詞啦。如果呢個動詞啊本身個動詞啊係非平板，就要讀負義。如果呢個係遊ぶ、遊び即遊ぶ嘛，平板嘅話讀翻平板，平板繼續平。遊びに得唔得？呢個泳ぐ本身唔係平板，所以係讀負義泳ぎ。呢個咧係平板，本身平板，所以係遊ぶ遊び係嘛？遊びに好啦，跟住咧呢一度啊 ，take ください，請你做乜做乜。嗱，嗰個規則咧，大家要聽一聽啊。如果前邊嗰個動詞啊非平板。てください五拍全部低，呢個來啊本身係 kuru 啊嘛 ，kuru 就頭高型，即是唔係平板啊嘛 ，kuru kuru kite kite， 繼續讀翻 kite kuru， 啱唔啱啊 ？kuru 本身又唔係平板喎，唔係平板，所以てください全部低讀 ，kuru kite kiteください kiteください。好多人咧讀錯晒啊！kiteください。如果呢個 てください前邊呢個動詞係平板咁點啊？例如着啊，請着衫啊。着てください個てくださ呢四拍全部高，但係個 E 都係低噶啦。請來着てください，請着着てください，得唔得？好啦。駅まで啦，冇問題啦。車平板個 de 繼續 de 啦，係嘛？繼續高啦。好啦，呢度一樣啦，見唔見到啊？來去啊，嗰啲移動動詞嘅目的啊，呢前邊啊，迎える本身平板啊嘛，所以佢依家咪讀平咯。繼續咯，呢咯，跟住咧呢個行きます啊嘛，咁啊呢度個 e 都擰埋平埋上去啊，就係迎えに行きます。好啦，いつ幾時啊嘛？本身係いつ来ますか，唔會啦，いつ来ますか咁樣落去就得啦。呢度唔使高噶啦。好啦，呢度啦，メールをください，我哋咁讀嘅，メール平板，哦，好啦，個ください繼續平晒，メールをください，唔好メールをください喎，個く唔好低。嗱呢一個咧，請給我乜乜乜乜乜嗰個嘅規則係咩咧？如果前邊呢樣東西係平板嘅，就一路高讀，哦都高讀，くださ全部高讀 ，E 先至跌。如果咧唔係平板，例如一隻貓啦，猫をください全部低，をください全部低晒，メールをください，猫をください。好啦，呢度全部就係跌落去啦，後邊乜地ます？點解咧？本身佢嘅基本型啊係matsu te imasu 呢四拍啊，如果前邊嗰個動詞唔係平板嘅話，te imasu全部跌，
但係如果前邊嗰個動詞係平板喎，例如玩啦，遊ぶ係啦，遊んでいます，玩緊啊，全部高噶啦。如果係前邊呢一個嘅呢個ています前邊嗰個動詞非平板ています全部低。如果前邊嗰個動詞係平板嘅話，ています三拍高，數就低。例如非平板呢個情況，本身係ます變成乜地ますています全部低。好啦，平板玩啦，遊ぶ遊んでいます得唔得？呢啲全部咧高低有規有矩嘅嚇。咁我見到我盡量講。好啦，山田咧係讀Yamada平板啦，柚子係 Tomoko 啊，所以係Yamada Tomoko。好啦，我都解一解好唔好啊？メール電郵，マリアさん，瑪利亞小姐，お元気ですか？你好嗎？毎日暑いですね，每日都好熱喎。私と太郎は今両親の家にいます。我同埋阿太郎咧而家喺父母嘅屋企嗰度啊。両親の家は我父母嘅屋企啊。海の近くにあります。喺海嘅附近嘅。太郎は毎日泳ぎに行きます。阿太郎啊，每日都會游水嘅，去游水啊。時々釣りもします。間唔中咧都會釣下魚噶。ここの魚は美味しいです。呢度嘅魚咧好好食噶。週末に夫も来ます。喺週末嘅時候咧，我老公都會嚟嘅。マリアさんもジョゼさん、テレーザちゃんと一緒に遊びに来てください。瑪利亞小姐啊，我請你就都同阿 Jose 先生同埋阿 Teresa 小朋友啊嚟一齊玩啦咁樣啊。好。駅まで車で迎えに行きます。我會去揸車我會揸車去到個車站，目的就接你咁意思嚇。いつ来ますか？你幾時嚟啊？メールをください。請你俾電郵我啊。待っています。我依家等緊你啊。Yamada Tomoko。山田柚子。好啦，暫時講到呢度啦。有問題可以喺留言欄問我，同埋訂閱分享頻道喎。唔該，拜拜。